Hello，大家好，我叫 Wana， 我係 Apano 嘅職員。多謝晒大家關注波特蘭太陽能普及計劃。今日咧，我將為大家介紹屋頂太陽能系統嘅運作方式，同埋佢點樣幫助家庭降低電費，點樣同電力公司配合運作，以及申請呢個項目所需要嘅條件同埋材料。波特蘭太陽能普及計劃係由電力信託同埋 Apano 共同推動嘅社區合作項目。呢個項目旨在為符合收入資格要求嘅波特蘭家庭免費安裝太陽能系統，等佢哋可以享受清潔無碳能源，並且喺未來多年節省能源嘅開支。同時，呢個項目將促進本地太陽能產業勞動力嘅發展同埋多元化，為社區創造更多嘅就業同埋培訓機會。波特蘭能源普及計劃得以實施，部分資金係來自波特蘭市清潔能源基金會。首先，等我哋一齊嚟了解下屋頂太陽能系統係點樣為你嘅家庭供電。太陽能板收集陽光中嘅能量，將佢轉換成電能，跟住咧，逆變器會將呢啲直流電轉換成家庭可用嘅交流電。呢啲可以用於照明啦、電器同埋各種嘅電子設備。喺日頭，你嘅家庭會優先用太陽能系統產生嘅電力。如果呢啲系統產生嘅電力超過咗你家庭嘅需求，咁多餘嗰啲電力咧就會送翻去個電網。通過淨計量，你哋就會獲得電費嘅折扣同埋電力嘅積分。好多人都會問，波特蘭天氣成日落雨，陰天多雲，太陽能系統係咪真係有效㗎？答案係肯定㗎，因為咧響夏季，波特蘭白天嘅時間較長，太陽能發電量都會較高。響冬季白天較短，而且陰天多嘅話，發電量就會相對減少。雖然太陽能發電量隨住季節嘅變化有所不同，但太陽能系統係按照全年運行嚟設計㗎，仍然可以響一年之中幫助家庭節省唔少嘅電費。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張圖，圖表展示咗太陽能發電量係點樣隨住時間變化㗎。第一張圖顯示咗每日太陽能發電量同埋家庭用電量之間嘅關係。響日頭，特別係中午前後，由於陽光最強，太陽能板產生嘅電力就會最多。呢個都係你家庭能夠直接用太陽能電力嘅時間段。響早晨同埋傍晚，由於陽光會較少，太陽能發電量就會降低。然而，大多數家庭響傍晚用電量往往係最高㗎，因為大家返到屋企會煮飯、開燈照明、家用電器或者要開冷暖氣等等，所以響一日嘅某些時段呢，家庭仍然係要來自公用電網嘅電力。第二張圖就顯示咗太陽能發電量喺一年之中嘅變化情況。喺波特蘭，太陽能系統通常會喺夏季產生最多嘅電力，因為夏季白天嘅時間較長，陽光更加充足。喺冬季，由於白天較短，陰天多，發電量就會相對減少。雖然冬季嘅發電量較低，但夏季產生嘅額外電力可以通過淨計量獲得電費抵扣，幫助平衡返全年嘅用電成本。呢啲圖表說明，太陽能發電量會隨住一日嘅時間變化同埋季節變化自然增減。長期嚟睇，太陽能仍然為家庭帶嚟可觀嘅電費節省㗎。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講淨計量非常重要。當你嘅太陽能系統產生嘅電力超過咗家庭所需嘅時候，多餘嘅電力就會輸送返公用電網，作為交換。電力公司會響你嘅電費賬單俾返相應嘅電費抵扣同埋電力積分俾你。你可以理解為夏季儲存多餘嘅太陽能電力，冬季太陽能發電量較低嘅時候就用返呢啲電費抵扣同埋電力積分。呢個有助於降低你全年整體嘅用電成本。根據房屋情況同埋個人用電習慣嘅唔同，大多數家庭每年可以節省大約500到600美金嘅電費。安裝太陽能系統之後，你產生多餘嘅電力可以通過電力公司輸送返去電網，俾更多有電力需求嘅鄰居用㗎。
OK，等我哋一齊嚟簡要了解一下太陽能系統嘅主要組成部分。你睇到第一幅圖就係叫做太陽能板，佢主要係負責收集陽光同埋產生電能。第二幅圖嘅叫做逆變器，佢係將呢啲電能轉換成家庭可以用嘅交流電。第三幅圖大家睇到嘅叫做智能電錶，係攞嚟記錄家庭使用嘅電量，輸送返電網，獲得淨計量電費抵扣嘅多餘電量。有啲家庭可能仲需要升級配電箱，滿足家庭需求同埋系統嘅容量需求。不過我想同大家保證，呢個項目唔係詐騙，你無需支付任何費用就可以申請同埋參與。用於符合資格嘅家庭嚟講，成個項目完全係免費㗎。而家等我哋一齊嚟了解一下邊個有資格申請。要申請呢個項目，你必須擁有並居住喺你自己嘅獨棟住宅之中，唔包括雙拼、聯排、公寓、出租公寓同埋可移動嘅房屋。居住喺波特蘭市嘅範圍之內，符合低收入資格要求，譬如4個人嘅家庭，年收入係唔可以超過99,267蚊。你需要出示一份來自 PGE 或者 Pacific Power 嘅電費賬單副本。而家你已經了解咗呢個項目，下面係如果你希望繼續參與嗰時所需經歷嘅流程。首先，你需要喺網上填寫意向申請表，並且睇完呢個講解視頻。跟住你需要同個 panel 安排一次大約20分鐘嘅資格審核預約。喺審核過程之中，我哋會問有關你個家庭情況、收入、房屋所有權以及用電情況等等嘅問題。請你提前準備好你嘅電費賬單，以便審核嗰時使用。完成資格審核之後，下一步將由符合資質嘅太陽能承包商上門進行房屋同埋屋頂嘅評估，以確認你嘅房屋係咪適合安裝太陽能系統。如果你嘅房屋獲得批准，你將符合波特蘭太陽能普及計劃嘅資格，並開始進入安裝規劃嘅階段。承包商同埋項目工作人員就會同你聯繫，安排施工嘅時間、辦理許可證、進行檢查或者協助完成相關嘅文件手續。安裝完成之後，你個太陽能系統將通過 PGE 或者 Pacific Power 接入公用電網，並可通過淨計量開始幫助降低你嘅電費支出。你間屋係需要經過評估先知道係咪安全咁安裝太陽能系統㗎，所以我哋需要由能源信託認可嘅合作承包商上門檢查。呢個承包商係呢個項目嘅合作夥伴之一。如果你喺安裝太陽能系統之前知道你間屋係需要更新或者維修你個屋頂嘅，我哋係可以支付呢啲費用㗎，你係無需承擔呢啲額外嘅費用。如果你有任何問題，歡迎發短訊到971-340-1801，或者訪問我哋嘅網站 aponegoodgrowth.org/PSAP。再次感謝你同埋你嘅家人對波特蘭太陽能普及計劃嘅關注同埋支持。